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火影先生。我叫 Henry。今日咧我哋啱啱練完 MMA 打完拳一身汗，坐低大家即係飲杯啤酒，吹下水咁樣。Henry 近排你有冇留意美國有單新聞咧，就特朗普政府咧用佢嘅權力咧，就要求就美國嘅 CIA、NASA 見到疑似外星人嘅資料咧，要釋放出嚟俾公眾去查閱。有冇留意呢啲嘅新聞啊？有嘅，我就見到網上啲輿論咧，眾處紛紜啊，即係各種説法都有嘅。有人話佢轉移注意力啦，咁都有人話真係有外星人嘅。咁我有睇到啲資料咧，聽到有人講真係有4種外星人嘅，係邊4種咧？就係有小灰人啦，即係我哋成日睇電視劇嗰啲，或者睇戲嗰啲小灰人啦，跟住有北歐人啦，跟住有啲仲有啲咩螳螂人、蜥蜴人，都係有呢啲人嘅。唔知其實佢呢單嘢咧，即係對於我嚟講就好震撼嘅，因為我就會覺得係人類嘅歷史一開始咧喺呢度畫一個分界點。咁個分界點就係咩咧？人類同以往唔同嘅就係話，佢而家要知道外太空已經有生物，而一個有權威嘅政府咧，就去公開呢樣嘢出嚟。如果我冇記錯嗰日就係5月8號2026年5月8號，美國政府咧正式咧去公開承認有呢種嘅生物啦，係啦。咁就我細個咧，當年咧就住喺華富村嘅。咁華富村咧嗰個結構，即係嗰個設計咧，就係一個井字形啦。咁每個單位咧喺個騎樓度咧，就有一個嘅廁所嘅。騎樓係乜嘢？騎樓即係類似而家嘅露台啦，只不過佢係即係封住咗，你係會望到出去嘅。咁我嗰時咧記得我就係住華生樓嘅，我望出去嗰個方位咧就係而家嘅貝沙灣。咁我望出去個方位咧，嗰陣時仲係啲農田嚟，仲係山嚟嘅。我好記得嗰個位置咧，就係有一個類似漁農處嗰啲狗場，嗰啲狗咧成晚都喺度吠嘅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咧，就係我深夜就突然間小朋友急尿，行出去個騎樓度去廁所。咁去完廁所咧，我就見到個天咧就好光，即係有一嚿雲就好光，好大片嘅，好大片嘅。咁但係裡面咧又冇閃電嘅痕跡，就係總之好似有嚿好大嘅燈射住成嚿雲，咁好光嘅。咁而嗰段時間咧係仲聽到一啲好似咁嘅音頻嘅。咁我記得咧連續係2晚咧都出現咗呢。咁我記得我老豆咧，我叫醒咗我老豆嘅，我就問我阿爸話：喂，點解個天有啲咁嘅嘢啦？咁跟住我老豆咧就話：可能個雲入面有閃電。咁因為我當時我就覺得我阿爸即係佢食鹽多過食米啦。咁佢講嘅嘢我都好相信。咁一直就冇再理呢件事啦。咁直至到咧慢慢大咗，有一日睇見到 UFO 喺華富村，咁我覺得咦喂，佢哋所形容嘅咁鬼似我所講嘅嘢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又今次咧又見及此，就同大家分享當時我嗰個經歷係點樣。咁我記得我問我老豆，佢話係個雲嚟㗎，咁裏面可能有閃電啦咁樣。咁我就先再冇理佢啦。大下咁，直至我睇到個節目，話甚至乎而家有啲人去拍成一套電影，咁我先會好想咧，同人哋講，我都好似見過一啲類似咁嘅嘢。而自此之後咧，亦係我覺得係呢個世界咧係存在咗一啲嘅 UFO。一啲嘅外星生物嚟探訪個地球。咁嗰度華富村嗰個地勢咧，外面咧係一個海域嚟嘅。
會唔會佢哋係潛即係有一啲嘅叫 USO，即係潛層喺海裡面嘅外星生物匿埋咗喺嗰度咧一直？因為咧喺華富村咧，大家如果細個咧都會見到嗰度好多好唔尋常嘅嘢嘅，例如我哋細個咧好中意去到嗰個井咧嘅尾篤嗰有啲即係樓梯，咁啊嗰度咧我哋會望出去類似即係華富村對出嗰個海嗰度。咁有時喺內北路會見到好大條嘅鯨魚浮上面嘅喎，又或者有時會見到咧就係啲潛水艇啊。有冇聽過潛水？有潛水艇浮上面，有啲人喺個潛水艇上面行嚟行去。軍隊嗰啲潛水艇。係啊，啊，你估唔到㗎。多謝各位咁啊收看我哋嘅頻道，希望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好唔好啊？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好啦。